同埋咧，Hello Button 喺咪度啊？講咗好多次唔好講，即係點講咧？太唔關事嘅嘢，麻煩你唔好再喺度講啊！可以直接 time out 啦，我覺得都已經因為太多次啦，已經講咗好多次啦應該講咗好多次啦，唔係好識尊重人嘅咁好好反省一下啦。麻煩 Button time out 呢一下呢一個 Essence127 10分鐘唔該Hi Joe，Hi Thank you 心心啊 Joe， 你會反省 OK nice， 好多謝你會反省個咯，唔好用呢個飛虎，睇下先呢個衝撞攻擊呢個可能會好啲，跟住但係升咗多怪用 Blade of 莎莎會好啲咩？跟住但係升咗個呢個範圍技喎，個咯，唔好用呢個飛虎，睇下先，轉呢個衝撞攻擊可以升級嘅，但我冇升級過，應該升級下嘅其實。橫掃係範圍技喎。呢個可能會好啲，跟住但係升咗個呢個大技啊，應該個升呢1000點。其實多怪用 Blade of 莎莎會好啲咩？但我 Blade of 莎莎嗰啲技唔係太靚喎。斯巴達戰圖試下咯，哇18蚊，哇已經升盡咗啦。3呢係最盡啊，好啊，因為可以發噶嘛 ，OK， 6000蚊升埋佢先，怪就會變我血包，跟住 Mesa 又會醒覺啊，變咗做 New Type， 哪裡可能嚟緊放假唔想再追巴士，要反省咗先OK。